咁大家好啦，我叫 Shelly 啦。我平時中意嘅嘢咧就有呢個彈吉他啦、睇小説、寫小説同埋寫詩，同埋睇動漫嘅。我之所以會揀迪士尼呢個地方咧，係因為咧佢好靚啦，同埋係呢個帶俾人歡樂嘅地方啦。深刻可以話係呢個喺美國大家影相嗰個啦，有好多呢個好靚嘅建築啦，又影咗少少世界入邊唔同國家嘅嘢啦。今日喺度一齊癲住上咗飛越太空山咯。其實我想表達就係，無論你個年齡有幾大，咁其實你心入邊都會有童真嗰一面咯。可能咧，我影嘅應該唔會係真係好專業、好靚啦，但係都希望大家嚟睇啦。同埋就算你呢個人嘅年齡上有幾大啦，都要記住，童真係唔會消失嘅。